陳伯，梗係同阿陳仔出去食宵夜咧。你哋立案法團真係好人士㗎啦，連個盲嘅都請翻嚟做看更。你盲嘅？係啊，我失明人士嚟㗎。盲嘅揸住支電筒做咩啊？我照住自己落，咪唔怕激親人咯。我咩都唔識㗎，我淨係知道冇電視做嘅時候係日頭，做緊成龍嗰陣時係夜晚。我比普通人唔叻嘅就係我唔怕黑，但我同其他人一樣都係怕刀㗎。啊！我仲識跳開心舞㗎。又真係跳得幾似咩？嗰個廣告啊！係啊，我廣告成日睇嘅。睇扮馬。喂，陳細哥，你啲鹹碟真係好好睇啊！高清真係勁咧，下次深啲記住預埋我啊！咦，你啲朋友啊，打碟㗎？唔好意思，啲口水多。打劫？我想會追狗。哇，好粗！兩位哥哥唔好意思啊，少少意思，希望你冇見怪啊，都值啲錢嘅。長仔哥你照顧兩位哥哥，我去買啲嘢飲，順便報埋警啊！喂，報警？扮盲。打碟？ Sorry。頭先個醫生都幾靚仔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啊。喂，我諗 G12個 patient 咧都雜雜地咯喎。係嘛？係死都係先死啊！今晚要做 boyfriend 噶嘛。咁你又放心，我諗佢都捱得過今晚嘅。嗱，你話㗎？小姐，對唔住啊，我哋已經盡晒力㗎，你都係做咗成件。小姐，我知道呢一刻你一定好難受，因為你啱啱收到一個壞消息。但小姐你唔好太傷心，因為我有一個好消息帶俾你。我係善有善終殮葬服務有限公司嘅職員，你知唔知啊？而家出面啲樓價幾貴啊，想話住得好啲喎，死咗就好過啦。而家個骨灰龕位要30幾萬，係30幾萬啊！所以仲係窮鬼你都做唔到啊，陰公。你想講咩啊？小姐，我恭喜你，因為凌川而家有機會成為本公司第1000個特殊客戶，第1000個特殊客戶可以優惠價係19999，係19999，享有我哋專上嘅殮葬服務。講你都唔信啦，即係買個位都唔止啦。答對了，因為我哋呢個服務根本係唔需要買位嘅，我哋全新嘅死能復生生命延續服務，會用全新嘅生物科技，令到凌川嘅骨灰變成骨灰肥，我哋仲會送埋花盆、種子同埋花泥俾你，到時候用凌川嘅骨灰肥種一棵綠油油嘅植物出嚟，凌川嘅生命就得以延續啦。係咪開心咗好多咧？我哋仲有3個計劃俾你選擇。Plan A 情人眼裏出玫瑰 ，Plan B 老夫老妻仙人掌。至於加油，我哋會建議用 Plan C 種番茄，到時種嗰啲番茄出嚟，直頭摘落嚟食咗佢，你哋兩父女就可以骨肉團聚啦。大哥2個3個，老豆去咗啦，呢條友啊，要我哋食咗老豆啊！你係咪玩嘢啊？唔中意番茄啊？番薯、西蘭花、雞瓜、雞瓜。佢強姦咗我啊！佢真係好大力㗎，我點推都推唔開佢啊！我有嗌㗎，但係我咁嬌小玲瓏，點嗌得大聲喎？你真係認得嗰個人樣？我認得，化咗灰都認得佢啊！啲戲知道就係咩啊？你又遲到啊？啊 ，sorry sir，咩理由？你知啦，紅隧塞，西隧又貴，東隧又遠。你揸車嘅咩？冇啊，咁關你鬼事啊？你有錢啊，唔使做戲子啦，用28蚊一個鐘喎，行得咗你工資。你認下睇邊個？好似係2號啊2號行車部。你叫佢講嘢啊！我認得佢把衰聲啊，講翻嗰晚啲衰嘢得啦。講周秀娜，你今次仲唔死？周秀娜，你今次仲唔死？惡啲，惡啲。周秀娜，你今次仲唔死？關德興 feel。關德興 feel 喎。哼！周秀娜，你今次仲唔死？石堅。石堅啊！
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劉德華、喂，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啊？張學友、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黎明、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郭富城、周素娜，嗱，你今次點死？汪阿姐、周素娜，你今次點死？秋官。哎呀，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汪阿姐加秋官。哎呀，周素娜，你今次仲唔死 TVB，我唔撈。係佢啦，係佢啦，係佢強姦我㗎。唔該晒。賤人，係你啦！亂搞啦冇，周素娜，周素娜，周素娜。翻屋企啦，老婆。阿 Sir， 唔好意思，佢唔見得成樣噶，佢一病發就話自己俾人強姦噶。秀娜，翻屋企啦！得未啊？你唔係看夜更，你做乜咁早翻啊？黃六男，看更呢點工咧，完全冇晉升機會，唔啱我嘅。擺明係俾人炒咗啦！係老豆辭職唔做啫。你次次都係咁講嘅。哦，你一定係一齊喺勞工處。你又冇得撈啊？點解啊？你真係想知？明晒。喂啊，接受啊，你得未啊？快㗎啦！究竟你想沖涼定開大啫？我又想開大，又想沖涼啊！嗱，如果你想開大嘅話咧，阿可伯就啱啱望到爆炸灣，但係未有攞到直路。咁咪死啊！今日啲功課做好未？英文、作文點解有中文㗎你睇下先啦。 ？A dog meet a cat. Dog said, "Can you speak Chinese?" Cat said, "Yes." Dog said, 咁我哋都係講翻中文啦。喂，得唔得㗎？梗係得啦，我驚太深你睇唔明啫。哇！做乜快過我咩你？哇！袁福祥，要求咗100幾次啊，終於都關注我。哇，高海寧正喎！喂，既然你咁中意佢，不如你做埋追星一族，日日追車，佢實認得你㗎。我呢個咪富二代使做追星？梗係。其實我屋企好有錢。明白。我就係因為為咗追佢咧，同我爸爸嗌交，我先離家出走。收到。所以我唔係追星，我係真心想追佢。早啲俾貼我。黐線！又翻嚟啦！咦？唉，唔該。揾工啊？係啊，咩名？阿迪，冇做工幾耐？大半年啦。大半年啊！哦，喂，阿迪，你知唔知啊？失業唔夠1年咧，唔可以坐前排嘅。咁點啊？你話啦。哦，幾好飯喎，正。喂，你好啦喎，我想申請做香港先生，做咩係都唔俾啫？先生，呢度係勞工處，冇香港先生呢一份工，麻煩你喺 TVB 啊。TVB 我梗係去過啦，不過佢見到我個樣咁斯文啊，就蝦咗佢一條，話唔請我啫嘛。唔好意思，我哋幫你唔到。喂，呢啲勞工處幫人揾嘢做噶嘛，我食屎嚟喎，你都唔請，我已經放低咗身份，想靠個樣揾食啫嘛。對唔住啊，先生，我哋幫你唔到啊。喂，做咩？我又話有新工咩？我同你講啊，你講啊？冇新工啊！走啊！有新工嘅。學位，我啱啊！你知呢份工要做咩咩？唔知。唔知你又講呢份工咧，除咗係大學生之外咧，仲要口才好嘅。口才我都得㗎，講古仔最叻㗎咯有幾叻啊？講個古仔嚟聽下。從前咪住，我有3個元素想擺落呢個古仔度啊！第一個咧就恐怖，第二要搞笑，第3要悲劇。講啊！哦，從前有隻僵屍，佢放咗個屁，跟住死咗。得哇！呢份工你快啲去見啦！前輩，我而家就見工啊！
嗱，你哋慢慢等啊，食我盒飯啊嗱。喂喂，你冇搞錯啊！遲嚟先上岸都有啊喂！喂，有嘢撈。你哋投降吧啦！你開槍啦！中國人係唔怕死嘅。怕死嘅就唔係中國人。你哋又話中國人唔怕死嘅？我哋係印尼華僑。你班契弟啊，咁多嘢唔玩，攞道具嚟玩，唔想撈啊？唔好意思，我哋練下戲啫。練你跑步啊嘛，你翻嚟。我幫你抹翻乾淨佢。翻呢個聲頭啊，你翻嚟。多事，翻埋坐。sorry，快啲。快啲，喂！快啲啊！喂，埋晒嚟，嗱聲！喂，大花仔冇去啊，變乜似日本仔啊你啊！導演，喂，早晨。早晨。華哥，小心啊，華哥。點啊，導演？一陣間啲嘢咧好簡單嘅啫。啊，你哋嗰班友咧就呢班咧哇，跟住嗰邊砰，最後咧砰，明白未啊？唔明啊？我講多次。其實導演嘅意思咧就係印尼華哥咧喺嗰邊坐住嗰個人力車咧喺人群中穿出，金哥咧就帶住一班日本兵，跟住華哥咧就好情深款款咁演講。講完對白之後咧，金哥就亂槍攻城，機如爆爆。知㗎啦，嗱，導演咩都唔緊要，最緊要型。一定型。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早啲開槍啊？因為我覺得我嗰度太長啦喎。咁咪好咯。唔係啊，我話對白啊。嗱，你講完呢句咧，跟住講呢句，跟住咧就砰。sorry 咯，唔知可唔可以當我一早死咗咧嚇？我當咗糧俾你得唔得？咁又唔好。快啲換過去啦！馬哥啊，你有少少污糟咗，少少啫。喂，我掂啊！咪亂拍啦你！我隻咁撳到個掣就賣吉啦，真係。我就係想提你啊，一陣間咧打尿震嗰陣時咧，唔好又唔小心整到個掣啊！如果唔係有爆噶啦。黐線，啲細仔平時打尿震。男廁嚟噶喎。華哥喺入邊啊！洗廁所啊？華哥，你就係頭先玩自爆嗰個肥仔啊？係啊，我哋之前合作過嘅咧，係呢個套《拉炳哥之季節》啊。變節啊 sorry， 變節。啊，仲有，我哋嗰啲唔係叫合作，我係男主角，你係茄喱啡，你嚟賺個飯盒 hea 住撈嘅啫。梗係啦。好嘢。屙尿。My God！又搞乜嘢啊？我就係諗住提你哋打尿震嗰陣時，唔好撳到啲反應彈啊嘛。啱撳到啦。點啊？而家先開到1日工。咁啊，咁多人爆少一個唔惡嘅。吹雞啦，行啦。千祈唔好俾副導演睇到你成身血啊！得啦。喂，兩個企喺度。仆街。轉身面向我。矮嗰個全身面向我。肥嗰個全身轉過嚟面向我。兩個分開，即時轉身。喂，拍得未啊？天黑啦！嚟得㗎，導演。停啦！冇人救我！冇人救我！冇人救我！冇人救
冇事嘅，我開把車。我們的樣板房呢，就在這兒。你想要看一下的話，我可以帶你進去。看什麼樣板房啊，浪費時間。對啊，香港的房子這麼小，根本就不是拿來住的，我覺得都是炒房的，對不對？喂，哎，快領我們辦手續去吧。一層有多少戶啊？我們一層有6戶，你可以看一下。不用看了，我全都要了。快去辦手續吧。誒，我想問，如果今日俾票，係咪1萬蚊尺啊？對不起，你說什麼？對不起，你做咩講普通話？因為普通來說，買房子的都是說普通話的嘛。叫咗你學普通話啦。我識啊，服務員。我都這麼小啊，加在一起都不夠我夾的。對啊，順便做輔導。就是啊，我做多30張單咧，我就可以收工陪你啦。賣樓你賣模型啊！唔好咁樣講啦，呢度真係好抵㗎。話俾你聽下幾抵啦。嗱，同區嘅單位咧，全部都賣緊15000蚊一尺，呢度話1萬蚊一尺咋，仲連埋得跑1個車位啊！哇！1萬蚊一尺真係好抵喎！我諗我做2年嘢唔食飯嘅話，都可以買到4尺嘅。小姐，請問可唔可以散賣啊？磕你個頭啊！笑咩？記唔記得聽日再爹哋食飯？我要開工喎。開咩工啊？你有咩工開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唔好再逃避啊！你係咪想娶我？係唔係？咁你咪要見我爹哋咯。聽日咧就係父親節，但係隔幾日後咧就係佢生日。生日見佢咧就重佢好多嘅。咁你自己揀啦。我費事啊，樓都冇一層嘅，嫌我冇出息啫。佢都唔係啲咁嘅人，何況我覺得你有出息咪得啦，係咪？喂，老豆，起身！我女第一次帶男朋友翻嚟啊，換衫啦。換衫？我做得太靚人，你以為佢好有錢添嘛？你黐線㗎！你記住啊，陣人哋上嚟唔好直接問你有冇錢啊！你當我咩人啊？我點會咁做啊？呢嘢梗係你問啦。唔使咩？我問啫。睇佢送嘢就知佢有冇 taste，睇佢講嘢咧就有冇文化，睇佢做衫就知道佢有冇錢。我咪提咗你幾多次，千祈唔好遲到嘛。我到咗門口啦。係？咁我開門俾你啊。全白。開工啊嘛！我今日上山扮孝子啊！我知你唔中意㗎啦，所以我有2手獎俾你。快啲！全黑。呢個尋晚手衣用啊，莊重啲啊嗬！我仲有條呔，等我一陣。真係唔使啦。媽。男朋友。阿爸。阿爸。係。可唔可以換我嘅稱呼啊？ Daddy， 父親節快樂！做嘢呢啲食飯咯！食飯嚟你。唔好意思啊，冇乜餸。啊，係啦，黃生啊，我要問你，你做盛行㗎？我係自由工作者。咁即係咩嚟㗎？每日都會做一份工嘅。就做散工啦，買嘢。啊，你點識我女㗎嚇？我哋係中學同學嚟嘅。我女好難追㗎喎，你點追㗎？我一嚟就問佢係咪處女咯。佢話即係處女，即係星座嗰啲處女啊。我係天蠍座，同處女座係最夾嘅。啊，呢啲嘢點信得過嘅啫？更何況佢係獅子座嚟㗎嘛，係嘛？所以為咗同我變成最親，佢一路都堅持拍拖之後繼續要做處女。冇事。係啊，話時話啦，真講話你係想娶我女，咁又諗住佢養你啊？嚇！我哋不嬲出街都 AA 制嘅。AA 仔結婚之後仲 AA 仔，佢使唔使加埋我份變衫 A 制啊？西伯，你有興趣嘅話，不如下次預份大嘅俾你啊！老豆話唔係啊。嗱，你聽下我哋個故仔啦。其實咧，開頭我識佢嘅時候咧，就喺中學時期。但係你知唔知嗰陣時啊，佢科科都考零雞蛋。跟住我同佢講，其實咁樣唔得㗎，你唔可以咁樣㗎。如果你想拖我手仔嘅話，你起碼有3科合格。跟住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佢真係科科同我合格喎。跟住我好開心，我就咁錫佢一下。跟住呢個鼓勵令到佢好開心。跟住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佢竟然可以中學畢業，咁我哋梗係開心死咗啦。但係雖然之後佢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佢竟然4年都冇揾到工。但係當所有人以為佢會攞做人嘅時候，你知唔知又發生咩事啊？佢竟然開咗一檔雞蛋仔啊！裏邊仲有夾餅賣添。但係雖然嗰檔嘢之後都俾差佬冚咗，但係之後咧，老豆啊，其實佢真係好愛我㗎。不如你俾多少少時間佢，佢只係需要。
時間啊嘛，得我俾你。嗱，好簡單嘅啫，你要娶佢啊嘛，你有一層樓揸手，男人咧揾第一桶金咪最難噶啦。我俾你20萬，然後咧半年後呢成50萬，3個月嗰啲仲會俾多10萬俾你。咁鬆動，嚟，嚟，感動到你。咩料啊？唉，傻咗，大拿30幾萬㗎。我似唔似咁嘅人啊？乜唔可以啦，攞個電話嚟啊！喂，帶水啊，叫我開工。做緊啲啊！多謝石爸，咁我走先啦。誒，食埋飯先咯。半年時間實在太短啦，我要爭分奪秒。誒，先生，咦，你印堂發黑，不如咁咧，有冇啲貴重物品等我幫你祈下福啊？我唔加到幸福喎。而家冇咁易噶啦。咦，哥哥仔，借個電話嚟打。嗰度咪有電話亭咯。黃綠藍先生係嘛？係咁啊！你表弟咧就入咗醫院。不如咁，你嗱聲過住20萬嚟，等我哋幫佢開始做手術咧。等我同屋企人商量下先啦。佢哋越嚟越精啊！你有隻嘢蠢嗰隻豬，插埋你隻眼啊嗱！唔係啊，做乜嘢拉唔到？你聽我講啊，大佬，我用咗好多方法呃佢啊，係佢醒啫嘛。醒乜嘢啫？條片仲播緊，冇睇啲橋咩？你哋橋我知嘅。喂，佢仲有咩橋啊？唉，嚟嚟去去咪嗰條屎橋。我張支票啦！點啊？收到點講啊？咪由例牌話會盡快查咯。你可以叫你外父再開個張 check 俾你噶嘛？點同佢講啊？話俾佢聽，我落到樓下俾成班人老笠啊！咁樣講，人哋會唔會俾個女嫁我啊？但係而家連本金都冇埋咯就算買內臟都好，我都要喺半年之內籌到50萬，取日期翻嚟。無需工作經驗，學歷不限，每天工作5小時喎，招搖撞騙，見習文員，月薪2萬，筍喎！呢間 UFO 咧，美國公司嚟㗎，一嬲咧出手都好豪㗎，周不時啊高薪咧請啲人過去培訓嘅。啊，佢不嬲都喺啲英文報紙度請人啊，唔知點解今次就 send 咗嚟勞工處咯。得，呢回啱我，足之揾到一份工喎嚇！之前又話係大學生啊，又話兒科生啊，夠得一啲機會都唔俾我啲喎。雙碩士嚟嘅喎，做乜爭份不限學歷嘅工啊？讓我嚟，二咩？喂，就係你話喺度可以揾到一啲未被發掘嘅人才啊嚇！你有冇見過你個樣啊？有邊個會似係人才咧嚇？喂，阿生啊，你係邊位啊？我哋 UFO 一向都致力發掘一啲唔同層面嘅人才嘅。本來諗住喺呢度咧會有啲另類啲嘅材料嘅。你冇嚟現場視察過下環境咁咩？你睇到呢班友，喂嚟勞工處 hea 住咁揾工 hea 到，着晒拖鞋睡衣咁嚟，呢啲咁嘅人會有質素啊？我哋想食屎係喎！咪就係雙食屎咯！咩大學啊？北建大學。喂，有冇邊個讀過一間似樣少少嘅大學出嚟話俾我聽啊？我波大，睇得出。寧波大學。我仲以為波士頓大學。喂，謝啦，波大。我係話過唔介意學歷，但係冇話唔介意學校啊！你啊垃圾，翻去揾我間學校，由小學重新讀過啦！雙食屎喎，雙食屎喎！雙食屎啦！啱啱話食屎唔得啊，食屎嘛！食屎啦！走啦！師傅走嚟呢度買廁所啊嘛！離晒譜嘅，使死有死面喎。反正你揾到份長工半年都未必有50萬啦，但我有計。咩計啊？你哋啲代窮諗到我就唔係富二代啦。Come on baby。阿老闆啊，咁你嗰張招聘係咪要收翻啊？其實我係嚟揾工嘅，填表先。我考下你哋啦，半年要揾50萬係一個乜嘢概念啊？發夢嘅概念。冇錯。假設你日日有工開，1毫子都唔使嘅話，每日起碼要揾2800啊！一人開日邊度揾到2800蚊啦？
呢一度。哦。呢一度4點前叫西洋菜街，4點後叫機場公廁。做咩啊？咩啊？乜人都有啊！嗱，呢幾個90後跳舞好似踩曱甴咁，都話賺成1100人喎，你係咪離晒譜啊？嗱，呢兩件蛋散今時今日仲唱緊陳慧嫻跳舞街喎，得一日執2000喎。哇！呢兩個絕種少林武僧耍虎學雙形，黑眼眼專13000啊！你話冇得做？一日最多可以揾幾多？4000。邊個啊？我咯。點解你？唔好提我冇嘢，我 OK。低能。嗱，今次為咗幫你啊，攞條絕世好橋，自己要你3個人合力啊！我話2800啦，每日3000都用不完。台燈閃閃的璀璨，色彩繽紛幻，黃金粉紫色布幔，高貴散播空間。火一般的草蜢，火一般的燦爛，誰要你這晚感覺到野蠻？而四季遠去看似渺渺像風，而空中始終空似空。但我與你相擁，香檳酒彼此碰，帶動着熱鬧熱情和熱舞。這一刻讓我使你血脈沸，沉寂中來讓星空佈滿華麗。這一刻讓我飾演美麗魔鬼與上帝，此生就不枉你為我着迷。最貴咁先係出位，完全無限制。有飯食啊！你哋出街食。香港人俾啲心機啊，有排你挑啊！多謝晒你啊，蘇志威！我哋會繼續支持風火海啊！好彩有我真啲嗌咗草蜢我坐一次啊！真係喎，做乜嘢害人扮女人？你個扮開少林武僧啦，做乜害人扮女人？你個扮開啤噶啦，你害人扮女人，我少林寺開咗女子訓練班得唔得？即係唔啱行規啦！我哋扮先噶嘛，即係抄我哋啦！抄咩你哋？大家都係今日扮，你有咩證明話你今日扮先啊？我坐輪椅嗰啲已經扮緊女噶啦，不過扮緊一個男仔頭嘅女仔，大家唔覺啫。你只係打橫嚟講嘅啫，我想唔出。好嘛，唔好掂我好嘛，你試下再嚟多嘢啦。咩啊？我係少林武僧啊！龍爪、鳳爪、螳螂，哎呀，棘手嘅！仲話唔好掂我啊！掟晒彎咁點醫啊？喂，你有冇咁嚴重啊？醫唔翻噶啦喎！唔係我噶，衰仔唔好亂咁掂人啲嘢噶啦。仲有啊，個衰仔信唔過㗎，扮女人喎真係。佢喺西洋菜街撈開，諗住去熟行頭啊嘛。個衰仔，個衰仔嘅話自己係富二代啦，又唔叫佢攞50萬嚟救你。支票冇咗，散工冇咗，長工冇咗，半年裏面要籌50萬，一日真係要籌3000蚊，點揾呢？兩位廢柴，有人拍條片擺上網，一個鐘頭20幾萬 click，都話呢條片冧得過啦。咁你一早計劃好嘅咩？哎呀，做咩你？唔知點解捽完咗之後呢條頸硬晒，喐唔到啊！哦，呢啲印度嘢咧，3個鐘頭後就軟翻㗎啦。嚇，不如你嘅體格咧，5分鐘就冇事。屌你唔好掂人哋啲嘢㗎啦。喂，攞次片嚟睇下。
先生歡迎光臨。Jessie，係你啊？借部電腦嚟用用。唔得啊！爭你一餐飯啊嘛。喂，真係唔得咧。如果甩咗啲寫咧，可以隨時攞翻去補貼㗎。唔該晒。真係有得搞㗎！一日有20幾萬點擊率，你有冇得搞？你話啫，我都睇唔到。你嘅咩台？唔知喎。哦，呢個流動寬頻全港最快㗎。嗱，40幾萬啊2日，你話搞唔搞得過啊？係喎，咦唔係喎？嗱，就同你搞翻晚6-4分著 ，OK？ 你6我4啊？條橋我喎，你憑咩啊？咩？嗰日我唔打你，你邊有橋啊？喂，嗰日我哋唔俾你打，你嗰日有橋啊？係喎。啊！啊，唔好話你蝦你啦，5分仗。有啲咁啊，合作愉快。我覺得我贏，你咧？開啦，開啊！係咪好抵睇咧？最憎人嘈獎啊！喂，做咩啊你？喂，停手停手！老豆。喂！你做咩打我老豆啊？祥仔，哎呀，祥仔，放心啦，冇人會打你老豆嘅。祥仔啊，唔好阻住姐姐。小姐，唔好意思，我哋要收檔。老豆啊，點解頭先嗰個女人咧會知道我哋嘅名嘅？同埋點解你會惹埋呢啲黑社會㗎？你一早識佢係單聲啊，唔使搞到頭先咁樣啊。因為爸爸有重要任務在身，所以咪唔方便同你哋講咯。咩任務啊？其實我以前咧係一個差人嚟嘅。我專門係滲透啲黑社會度做臥底，所以咪識得佢哋咯。咁點解你唔表露身份啊？哦，因為我家下又要滲透去另一個組織啊嘛。你要記住啊，以後見親呢個姐姐咧，就即刻掉頭走，因為佢隨時咧會捉住你唔依佢我嘅，知唔知啊？哦，原來老豆係無間道。使乜講？明明我要晝夜無間踏着面前路。夢想中的彼岸為何還未到？明明我已奮力無間 everybody 啊，天天上路，我不死也會活得好。有沒有終點，誰能知道？在這塵世的無間道，吐痰。俾人冚當係俾人冚當咯，唔使話俾個仔聽係啲咩無間道啊嘛！我啲咁嘅富二代都冇有咁扮嘢啦。20蚊半場買主。唉，識貨喎！你估我中意講大話嘅咩？哦，乜佢唔中意嘅咩？我講大話主要原因係唔想個仔跟翻阿媽住啫。佢意思係咪即係話咧，嗰個索女就係佢個仔個老母啊？即係個仔唔係佢親生㗎啦。點會唔係我親生嘅啫？女咁索，點會佢老婆啊？嗱聲叫佢交翻個仔俾人親生父母啦。最
初識我嘅時候咧，仲係個純情學生妹嚟嘅，咁所以咧就向往多姿多彩江湖生活，又中意飛車，咁就中意咗嗰陣時嘅公主道車霸，即係我啦，係嘛？跟住深深咁愛上咗我。我仲記得咧，結婚之前我仲用過滅火筒打爛大玻璃，搶咗件婚紗同佢結婚嘅。佢就同我講啊，話啲 I love you。唔齊，嚟多次。唔該晒。呢唔係真係有情嗰啲情節嚟嘅咩？頭嗰2年做好地地嘅，咁收尾咧，我實在兼顧唔嚟咧，事業同埋愛情，事業。咁以前我哋1個禮拜忙2日嘅啫嘛，咁收尾馬會開埋波咯，忙到不得了咯。係即係你爛到，搞到老走大佬。睇波啦，搭爹。冇時間咧，出嚟晒廢話啦。我聽朝咧仲有份散啊，我行先。有咩散啊？喂，千祈唔好話俾長仔聽啊！仲有啊，同佢講，我已經帶咗到啦嚇。Doesn't that is okay. Okay. No. Look at me.哎呀，衝大咗，俾佢有機可乘添。翻去冷下先，一日。全美國最大嘅摔角聯盟，我哋今次嘅選手嚟到香港遇到咁嘅意外，同樣我作為中國人，我當然唔想將件事咁近睇住先，壞眼嘅。再同你哋香港嘅代表進行重賽，而我不過我就真係唔敢去擔保我能夠控制我啲選手。 Little bastards humiliated me in front of my people. Well, now I'm coming to Hong Kong to humiliate them in front of them. Coming to eat your goddamn soul. I'm world champion, and you're dead meat. 你哋大我啦！喂，而家重點不咁，可唔可以收8折啊？喂，真係要咁急儲翻大佬？講到話要報仇喎，唔走去出事噶咯。快啲啦，搭正有巴士去皇崗。好喐！我之所以搞今次嘅比賽，係因為我哋 WWB 將會嚟香港做推廣，先至會用呢一個場頭，所以我咪叫啲選手陪你哋玩翻場，故意輸俾你哋，嚟為今日呢場 show 鋪路啦。打死人咩？啊，你放心，佢哋練習嗰陣係會落力啲嘅，到正式嗰陣佢識就住㗎啦。但係我哋就都唔識就喎。佢哋識就唔使驚嘅。Come on, boys! Hello！ 同你哋介紹下，Rambo、Lobo、Rocky、King。 Hey, bro. Look at you, you are cute. Man, you're adorable. I love this guy already. You ready? Okay, everybody. 1, 2, 3. 好啦，合照就影完啦。我諗而家簽約應該冇問題啦。Sorry。點解合約最後嗰一條蚊枝咁細嘅字喺度寫住擂台上出現任何損傷甚至死亡，主辦單位一概不負責，仲要寫法文。咁細隻字會出雷曼咁？哦，寫係咁寫啫，到期時佢哋會識就住你哋㗎啦。咪信佢啊！
騙徒嘅手法係層出不窮㗎。走。上台有50萬美金喎。黐線！喂，50萬美金喎！你上咗台攞得翻嚟咩？唔好話50萬美金啦，俾米益你好冇啊？燒俾你啊嘛，仲諗？好啦，喂。Maggie 姐，我已經照你吩咐揾咗個3個人嘅背景㗎啦。除咗你接受冇咩資料之外咧，其餘嗰2個人嘅資料都已經喺齊度。好耐冇見到老夫仔。咩事啊，Maggie 小姐？點解你好似好唔想見到我咁嘅？我記得以前你好唔捨得我嘅。點解喎？點解你哋要走喎？老夫仔，日本已經唔可以再發展摔角噶啦。而家細路仔淨係掛住打機，邊度會中意苦面人啊？所以如果要繼續發展，就只有美國。咁美國啲細路仔都一樣打機㗎。打摔角最緊要係咩？觀眾，蠢嘅觀眾，邊度最多啊？咁淨係美國啦。就算係，你都要帶埋苦面人去㗎。苦面人我梗係會帶啦，不過唔係帶你咯。冇見咁耐，做咩唔想入嚟坐下嘅嚇？又想點啊？點解你見到我一啲都唔 surprise 嘅？我屋企有電視機嘅，有睇新聞嘅，要帶啲美國佬翻嚟報仇啊嘛！我真係唔習慣用咁嘅角度同你講嘢。嚟，坐低。有咩唔該你快啲講，我而家走。既然你睇咗電視，我就唔使嘥咁多口水啦。我想你幫我揾個3個摔角手上台。佢哋3個唔係好熟嘅啫。唔係啊，我知道3個其中一個係你未來女婿。我插住未係，不過就算係，我都冇同佢講。啊，做咩而家你講嘢咁鬼倔嘅啫？做咩？咁多年，你真係一啲都冇掛住我。唔該你攞嘢腳啦。喂，係咪玩摔角啊？唔係啊，想俾啲嘢你睇下啫嘛。你而家咁點睇啊？睇唔到，我拎俾你睇啊！你記唔記得佢啊？我突唔記得。呢個記得啦啩？你嘅至愛。你冇人嚟㗎，咁核突啦！派2個巴出街。你以前中意㗎？邊個你間房啊？喂，呢間房我賓妹㗎喎。估唔到你同賓妹嘅關係都幾密切㗎噃。佢哋攞你嘅醜花走，我老婆就花啦。我就係驚唔翻。你又想點啊？嚟幫幫手啊！黑埋對眼，擘大個口，嚟頭啊！嗯？做咩啊你？你睇似唔似啫？唉，個個都望我似林峰㗎啦。似佢咁會舐嘢啊嘛。你放心喎，我老婆都唔知幾信我，任何事情係打針咪打唔入㗎。我老婆生活中啊，翻嚟啦，快走啊！仲係 keep 住我落翻嚟，喂！你喺度做咩啊？我哋冇嘢㗎，我係攝影師嚟嘅。佢叫我上嚟幫佢影張 passport 相喎，嚟唔嚟？我要同你離婚！頭先唔覺得嗰條橋好熟口面咩？你究竟想點啊？我淨係想你逼嗰3條友上擂台，你做得到嘅話，我即刻幫你向你老婆解釋。都淨係想佢上擂台啫。Come on， 摔角擂台係咩啫？舞台啊嘛，舞台梗係講古仔㗎啦。
3個 MK 仔打低美國摔角手，而家 WWE 過嚟香港復仇。哇！又一場中國對美國，喂呢個咪好古仔咯。唔係話摔角只可以喺美國發生。咁你記唔記得我講過，摔角最緊要係乜嘢？你觀眾要蠢啊嘛。係啊，你香港人仲唔夠蠢咩？好似政府話派6000蚊俾你市民，你個個走去信㗎喎。我想問下你啦，你銀行收咗錢啦咩？好似香港呢啲咁嘅 amazing 嘅 market， 你點做㗎？呢個係表演合約，如果你能夠逼到佢3個上台嘅話，我即刻幫你拆。細爸，未婚啊？未。係其實俾你哋知我㗎。咁我落街行下，冇嘢就會到行到呢度，過嚟探下你咯。你旺角行到嚟長沙灣？有幾遠啫？我今朝先同小明行到上廣州。係啦，你兩個中國朋友咧？哇！阿琪阿爸，阿琪阿爸，死老嘢啊！嚇冇禮貌，死老嘢。咁啊真係，我以為揾你有事嘅。細爸，我明你意思㗎啦。嗰50萬咧，我好積極咁樣籌緊㗎啦。你講咩50萬啫？我哋而家好紅，你知唔知啊？我有睇新聞㗎，你想唔想啲美國人咧上台打摔角啊？我已經推咗啦喎。推咗？係啊。哇！你真係醒，你真係，你生活咁有 character，使乜同啲美國佬上台啫？係咪先？嗱，我覺得你哋咧應該直接出道，即係叫我做明星咁啊？咪得咩？我哋樣唔做明星就娛樂圈嘅損失啦。你錯個樣睇下。哇！好過謝霆鋒幾多係咪？唔好講咁多啦。嗱，幾位如果你相信我嘅話咧，簽俾我做你經理人，擔保你半個月紅透半邊天。嚟！我細爸，你肯做我哋經理人啊？喂，我都想個女嫁得好噶嘛，係咪先？你紅咗之後，50萬係咩錢嚟㗎？你簽咗俾佢。我幫你安排好晒㗎啦，嗱，入電視台做個綜藝節目，扮下藝人啊，唱下歌啊，又扮下女人啊，3個人開個演唱會，跟住拍電影，哇！唔得，扮女人我哋試過㗎啦，瀨過嘢㗎啦。電視台唔會啊嘛，啲電視觀眾冇要求啊嘛。咁又係喎。誒，呢度做咩事？話上擂台打摔角喎，寫住。摔角咧喺電視節目裏邊咧係最簡單嘅。你講笑就話，摔角呢啲嘢又切又勾。又假，邊人睇嘅啫？你誤會咗摔角。喺藝術裏邊咧，摔角只不過好重要嘅地位，你知唔知？因為佢假，但係大家都當佢真，但有生命危險喎。但我試問啦，有邊個表演藝術裏邊咧感情假，但係表演真，揾命搏但係受歡迎啊？有冇？有咩啊 ？AV 好嘢 ！AV 摔角就係藝術嘅最高境界，但係你係新人啊嘛，咁所以咧就玩住摔角先，遲啲先玩 AV 嚇，你咁先。拜拜。細爸喺度瞓啊？唔係今晚喺度瞓。日日喺度住，聽日見。摔角係一種藝術，佢係假亦真事，真亦假，裏面包含咗2種情，有感情同表情。明明同嗰個人無冤無仇，都好似做到殺父仇人咁樣。觀眾就要睇你嘅恩怨情仇，究竟邊個正派，邊個係反派？係咪好事啊？喂，阿琪。第隻表情。明明唔痛嘅，都做到好痛，痛到拆天咁樣。呢個就係演技啦。講到演技，除咗砵蘭街影后，仲有邊個？邊個先啊？我哋唔係嚟玩嘅。唔好意思，講緊手勢。你哋係老虎仔介紹嚟話學做戲係嘛？係。咁邊個先啊？你先啦。我冇對手，交唔到戲嘅喎。礦泉水幫唔幫到你？呢支嘢係嘛？哎呦，我唔得啦！你咁厲害嘅，我未見過啲咁厲害嘅人。我真係頂唔順啊！你真係好勁啊！我不能忘記你。你身體嘅擺動就好似亡命小巴咁厲害，你頭搖又咩擺，令我進入逍遙境界。牛頓喺蘋果入面發現地心吸力，你令我喺禁果入面發現無情力，你征服我雙方，你令到我冇晒雙方，2個鼻哥窿痛晒，我不能夠用言語嚟到形容我自己，我要唱出嚟。同摔角最相似嘅應該係電影，因為大家都係假嘅。但係電影嘅鏡頭只有1面，而摔角喺個擂台裏邊係360度，所以電影可以借位，摔角必須要到位。但係太快咧，就會穿崩；太慢就會瀨嘢。
個啲反應幾好喎。下次阿撈咧 call 你哋啊。多謝。多謝導演。做咩啫你？好明顯。哎呀，真係俾人打中啊！你咁講豬。喂，高個過嚟。係。頭先咧見你表現唔錯，俾個機會你同主角打好冇？好。誒，華哥到咗啦。導演。哇，好熟口面喎。你係咪上次拍爆炸戲嗰日本兵？我唔會接呢啲角色，我一個印尼華僑嚟嘅。你真係好似認得我。我哋部戲好實㗎嘛，我知你弄嘢㗎啦，我自己帶私伙嚟。哇！使唔使用真刀啊？我拍咁多年動作戲，識就㗎嘛。誒，過嚟。嗱，陣間咧，我就會一刀劈落嚟，劈到半路中途咧，我就會調轉咗把刀，食落嚟。唔好閃，唔好擋，唔好眨眼啊！得唔得？得嚟啦嚇！嚟！你擋咩啫？叫咗你唔好擋噶嘛！企晒喺度做咩啫？叫白車啦！摔角係一個 show， 係一個好嚴肅嘅 show， 亦都係忘年表演。喺日本職業大聯盟飛龍木村喺比賽途中頸骨折全身亡。牛魔王大肚香山尾龍骨受創全身癱瘓。美國職業聯盟靠波阿 John 佢俾人掟落台斷咗隻腳，終身坐輪椅。所以你哋明唔明白摔角係幾咁偉大，幾咁危險？哇！你有冇睇我嘅你？點啊？我反應點啊？誇張咗，太有預感啦。咁應該點啊？揾啲突發啲，完全計算唔到狀況先練得。咁即係點啊？俾車撞啊！買吉嗰啲咪叫摔角，嗰啲要練金鐘罩。又唔係叫你禮真，佢臨撞埋嚟嗰時，你做翻嘢一夜彈開，佢以為真係撞到2分鐘賠錢俾你都唔定啦。咁着數，梗係你嚟啊！使係嘛？喂！咩紫荊鴨啊？彈下嘅紫荊鴨。啊嘛，發生咩事啊？冇事，你幫扶一扶住佢啊！咁快扶我做咩啫？你實在太過分啦！得唔得？得。你點啊？好翻啲未啊？好似唔係好夠氣咁。我都係啊。呢度支藥油，你翻去捽下。如果仲覺得痛咧，記得睇醫生喎。呢度6000蚊。仲有月餅。龜苓膏，仲有梳打餅。好啦，我要繼續去救助貧苦，幫助其他有需要嘅人啦。咁你加油。拜拜。小心啲啊！小心啲佢啊！無啦啦多咗6000蚊，你諗住點使啊？梗係買奇畫啦。好啊！你得唔得？又係你犯法㗎？你知唔知道一個人連續1日裏邊做2次陰質事會變成咩啊？即係咩啊？你個名啊，李哲壽。救命啊！救命啊！佢做咩事啊？我朋友暈咗，好驚啊！我唔識人工呼吸，你可唔可以幫佢啊？哦，我試下。你係邊個？你要做乜嘢啊？人工呼吸咯。
個仇，我一定會幫你報。好耐冇見。你都知啦咩？咁你做咩唔聽我電話？我冇交電話費。你係好需要申請繳費靈㗎。我同你講幾多次，如果你知道你自己冇記性，你呢樣嘢唔記得交，嗰樣嘢冇錢交電話費。唔緊要。咪住，我今日嚟唔係同你講呢樣嘢嘅。你做咩應承嗰班鬼佬去大叔角？你知唔知咁樣好危險㗎？你想嚇死我啊！我簽咗約啊嘛，仲要係你阿爸逼我簽嘅。如果唔上擂台嘅話咧，我哋每個人要賠50萬美金。我仲以為咩添？我幫你搞掂佢。我警告你啊，你好同佢搞一份約佢啊！高我驚你啊！你以為你自己係燈塔啊？你香港人使乜嘥幾百億嚟起第3條跑道啫？嗱，伸長呢條頸，你瞓喺度咪成條跑道咁咯，係咪啊？我唔理，總之你哋3個一定要贏。點贏啊？去揾武林高手龜苓膏。龜苓膏真係得㗎喎！你哋嚟做咩？學嘢。想學啲咩嘢啊？聽聞呢度都係隱世高手，我哋諗住學翻一招半式，學下新啫。想學嘢啊？上台啦！喂，快啲啊！做咩啫你？洪金寶，叫我 Albert。拜見 Albert。你嚟做咩啊？我哋嚟拜師㗎。我哋已經好耐冇收徒弟啦。如果你要拜師嘅話，呢個考驗就係你只要唔離開個台面，一炷香時間，我就收你做徒弟啦。電香，紅色係代表喜事，白色係代表白事。今日紅白兩件事，俾晒你哋。勁抽啊！呢叫咩名堂啊 ？Magic。到我啦！係啊，老豆。攰唔攰啊？唔該。嚟，我嚟。老豆啊，你知唔知咧？今日連校長都問我啊，遲啲上擂台打比賽嗰個咧係咪我老豆？你知唔知我點講啊？你點講啊？其實佢表面上就喺度打叔哥，其實內裏仲有一個秘密任務㗎，就係咧趁呢個機會混入去啲壞人度啊。Exactly，冇錯冇錯。雖然呢個係任務，但係打唔打得贏㗎？要打就一定要贏，唔打就絕唔會輸。老豆啊，我哋成班整咗張心意卡俾你啊！係，睇過，話簽晒名㗎喎。係啊，老豆啊，你一定要贏啊！嗯，一定會，放心啦。唉，快沖好涼，換件衫，記得曬校服啊！哦。點一定贏？對住個仔梗係咁講啦。喂，我有計喎。你又有計？點啊？又揾你個女神女識有班摔角手啊？好變啊！全港唯一女子摔角學院現正招生。肯定呢度唔係夜總會啊！點會啫？我講過寫明係摔角學院㗎嘛。
到出國啦！三位老細，平時有冇掹開天嘴小姐咁啊？嚇？咁就唔係夜總會。呢度真係水國學院？係，當然係啦。呢個月都仲係啊！如果你哋中意嘅，可以叫我做校監。 A 班通常成績係最好嘅。Hello，我唔係蝦佬，我係蟹佬，我係魚佬。我最叻咧就係毒蛇轉噶啦，你想我轉你邊度啊？我最叻咧就係腳鎖，俾我鎖住啲男人一定嗌晒投降噶。我都係初學噶咋，你要錫住人，唔好整親我啊！呢個擺明就係夜總會啦，我唔嚟得啲咁嘅地方㗎。唔係啊，我覺得呢個學習術課環境相當唔錯，幾好氣氛咧。過嚟。可能阿琪講咗話嚟學術國㗎，我俾埋地步佢添啊！如果佢炒到上嚟咁點算啊？咁走啦。拎住嘢。好玩啦，走啦。你啱啱熱身啫喎。幾位老細咪走住，俾埋個 minimum charge 先走啊 ！minimum charge 啊？淨係計個果盤成為4999啊！個果盤曉爆炸啊！華弟哥，小西，哇！呢粗嘢點樣招呼阿華弟哥啊？起碼開支86啦。仲有啊，嗌晒啲女入嚟陪阿華弟哥玩，入我數，快啲！華弟哥啊，做咩咁耐冇見？你好似發福咗嘅啫。華弟哥，呢個名好耐冇人叫我啦。喺我心目中，你永遠都係我個華弟哥。當年如果唔係你提我啊，我而家仲陪緊個衰佬喺度賣私煙啊，邊有今日啦？你係，你喺度，哇！唔錯。我仔叫咩名啊？我叫阿 Kit 啊。呢啲環境咧真係唔好啱我，我走先啦。真係走啊！不如都係唔好落去嘛。阿女啊，你睇下呢啲地方邊度似摔角嘅地方啊？直情成個夜總會咁啊！救命！救命！阿琪同佢阿媽落緊嚟啊！小西，家下係你報恩嘅時候。你哋嚟咗啊？媽咪有都話㗎啦，佢哋真係練緊縮腳㗎嘛。係啊，阿姐，我哋就練緊。阿叔，你落嚟做咩啊？練摔角，強身健體，加上我啱啱換咗個陣，大把貨吹啊！又話落嚟練摔角嘅，點解要走㗎？練功用嘅。B B， 痛唔痛啊？小西搞乜嘢啊？冇晒音樂啲你就走晒，叫支走成個鐘頭都未嚟，係咪玩嘢啊？好入唔嚟都跟住咁嘅嘢。媽咪。你話冇翻工。B B， 你叫我啊？你有冇搞錯？為老不尊，帶埋佢哋嚟啲咁嘅地方玩？我嚟過幾個禮拜，唔係佢從來唔嚟嘅，你知佢中意遊樂場玩摩天輪㗎嘛？係啊，玩摩天輪啊！佢哋俾埋 VIP 卡嚟啦嚇。嗰種八達通嗰啲都唔用嘅。你睇下，個個都識得你啊！你有冇搞錯啊？嗰個係你未來女婿嚟㗎，你唔認同佢都冇所謂啊！又㧬佢上擂台，又帶埋佢落嚟滾，你有冇搞錯啊？冇啊！我攞住落街買蛋撻，個女要有，唔係，最衰都係個女人啊！咧佢話咧，如果唔叫佢打擂台咧，佢又唔同你解釋嗰張相喎，你知我幾緊張你㗎？你收聲！你要解釋俾我聽咧，一早就解釋俾我聽啊，仲等到而家？我問你啊，你係咪想佢哋幫你上擂台打？係咪啊？你係咪想佢哋為你出啖氣啊 ？B B， 你老味咩？你而家當我死啊！我老婆講得啱，我唔應該㧬你去打摔角。其實我只不過想你代替我上去打擂台。咁多年嚟，我都冇抌低過。當年我日本翻嚟，死心不息，
想同何守信組織摔角大聯盟，點知而家你有鑊煲，摔角喺香港根本就行唔通，死路一條。海富啊，訓練咗咁多日咧，其實我明嘅，搏晒命咁樣去扮勁係男人嘅浪漫嚟。其實每個男人喺佢有生之年都係想威俾佢老婆睇啫。打咁多年摔角，其實我就係個大反派，打326場，輸足326場，但我冇放棄過，因為我太中意佢，我一路都好希望香港能夠流行。呢個面具我交俾你，喺櫃裏邊有餅帶，我咁多年嚟諗諗埋埋嘅必殺技，希望協會能夠俾我係肯贏一場，我可以用得着，但係根本就冇咁嘅機會。賠錢嗰樣嘢我要抹咗佢，更加唔使諗還嗰50萬。你同我女，希望你好好地照顧佢，想唔想擂台，你自己決定。老闆，少爺喺度啊！餐餐大排檔，食埋晒呢啲咁嘅嘢啊！好得過屋企開飯咩？呢個地方唔啱你嘅，走啦！我當年啊，唔準你溝嗰個模特兒啫，一聲唔出，消失咗2年啦！你嗰日唔係上電視啊，我都唔知你仲喺香港啊！你明知老豆咁多生意，你應該翻嚟幫手。最近仲搞埋晒嗰啲乜嘢話摔角，翻嚟做咩啊？我提議你肯聽咩？我提議話喂，不如咁啦，啲樓唔好賣得咁貴啦，商台整得細啲啊，你唔肯？我不如你整個市場啦，唔好放入邊屋村嗰度啊！你話你梗係唔夠老豆叻啦，但係唔代表你冇用，你可以慢慢學。講個古仔俾你聽，以前有一棵大樹，生得奇形怪狀，鬼死咁肉酸嘅，個個木匠都話斬落嚟都冇用嘅。結果你將碌木嚟變成廁紙啊嘛！我喺你眼中係一樓都係一間廁紙嚟㗎啦。打衰個不嬲都係做 show 啦，仲呃我係靚妹啊！我知我成日吹水，講咩你都唔信㗎啦。但係今次真係隨時冇命嘅。如果真係翻唔到嚟嘅話，我希望你好好照顧長仔。不嬲都話個仔我嚟湊啦，係你收埋唔肯俾我見啫嘛。啊，係啊，呢度係我地址。如果真係有事嘅話，你過去接佢啊。仲有啊，我冇同你講咧，你係佢阿媽嚟嘅。我就係話你係黑社會，我就係滲去你組織裏邊嘅臥底。你係臥底，我係黑社會。你做晒好人啊？你咁樣呃個仔啊？你嬲我呃咗你啊嘛？你嬲我呃咗你青春，呃咗你嘅幸福。但係無論我講幾多大話都好，我淨係想你開心，唔想你擔心。咁多年，我講咁多次，點解你唔明啊？我嬲你唔係因為你講大話，係因為你難到我，你根本你唔。好細力啫喎！係啊，不過我呢排練慣，所以反應大咗啲。到時咧，呢一個窗口會係一個好靚好靚嘅海景，不如我哋買咗佢啦。你唔使擔心喎，其實喺呢幾年裏邊咧，我都靜靜雞儲咗好多私己錢㗎。況且呢一間樓又唔係咁貴，所以今次我唔需要你同我 AA 制。我哋買完樓之後不如結婚。阿 Blue 啊，我知你想講啲咩，你擔心我老豆嗰邊嘛？你唔需要擔心啦，我同佢講咗啦，你唔需要上擂台啦。你唔係話一定要我贏嘅咩？咁我講笑貨啫，你知㗎。我而家唔使你幫我去教訓佢哋，我淨係要你留喺我身邊同我結婚，好唔好啊？我離開咗屋企2年，錢我冇。model 我溝唔到，我識咗好多格廁紙，而每一格廁紙都好努力咁做咗自己嘅本分。呢個擂台我上岸，因為我唔可以放低我身邊嗰2格廁紙。所以我咪話你做 show 咯。唔係做 show 咁簡單㗎，上到擂台分分鐘會死人㗎，條頸隨時斷㗎。你驚咪唔好打咯。
知唔知道祥仔前幾日翻嚟幾開心啊？原來成間學校都知道我要上擂台，專登整咗張心意卡俾我，全部同學仲簽晒名添。之前我要接佢放學咧，佢千叮萬囑要我隔2條街等佢，就唔想俾人知道有我呢咁嘅奴隸。上次見家長，佢仲專登叫我切實俾我個位添。你睇下你教得自己個仔咁嘅樣啊！今次係祥仔第一次對我有要求，對我有期望，亦都係唯一一次睇好我。我唔會閃，呢個擂台我一定上，就算係輸，我都要輸得好好睇睇，靚靚仔仔。我話你知啊，無論真打定假打，唔該你同我醒醒定定，冇死啊！你湊到個仔咁難湊，我唔想自己一個人養大佢。我想上擂台，我唔想。咁耐以嚟都係你話想點就點，但係今次俾我話翻次事啊！我想上擂台，唔係唔俾你話事啊！一直以嚟喺好多人心目中，我都係一個好失敗嘅人，冇咩成功過，冇咩夢想。你阿爸冇話我一定要上擂台嘅，但係我知道。完成一個連你阿爸都完成唔到嘅夢想，佢先會放心將個女交俾我。我話俾你聽，你好自私。We are the champion, fighting for everyone. We are the champion, fighting for 香港人。話呢個，話呢個，話呢個。我有句説話想同你講，阿蚊。蚊你啊！如果你而家睇緊電視嘅話，我好希望我打擂台嗰日你親身嚟支持我。天高，我亦會行到某月某日，發現某條去路能令我自豪。阿 K， 我知道你仲嬲緊我，但係呢一刻，我淨係想同你講，可唔可以點歌啊？導演。逆境中鞭策我，就算多失敗，越過這大世界，再走得多。拉扶住。因為我覺得你係全世界最完美嘅女人，我真係好中意你。我哋都係。不如點就麗莎嘅歌仔靚。嚇唔中意啊？咁咪樹開佢嘅純音啦。得，就呢隻啊，唔該。歡迎大家嚟到西洋賽街，全球矚目舉世關注嘅摔角大賽破天荒儀式西洋賽街戶外進行。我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3位嚟自 WWE 嘅過江龍，佢哋分別係殺人犯、白面先生、白旋風。佢哋3位都係當今世界上頭10名嘅摔角好手，而累積總獎金係高達美金6800萬。跟住出場嘅係我哋香港代表福祿壽，佢哋就犀利啦！唯一嘅戰績就係喺西洋賽街打低咗殺人犯，亦都因為咁樣而促成咗今日嘅 WWE 復仇戰。佢哋3位分別係虎面人、紙巾俠同埋火葬場。比賽係分3個回合進行，每個回合係5分鐘，雙方隊員以接力形式輪流上陣。如果喺比賽途中任何一方被對手壓到超過3秒鐘，就當輸。今晚喺呢個全港唯一一個可以合法殺人嘅擂台上面，究竟會發生乜
夜市咧，冇人會知，比賽要開始啦！攞嚟先，警察。打到我頭搖又尾巴，成個鼻哥窿通晒，反應慢啫。等嚟。而家雙方都換人上陣啦，到底紙巾俠又表現成點咧？乜得佢好輕佻咁喎，仲喺度跳埋舞，究竟係胸有成竹，定係將擂台當係舞台啊？你睇嘅人好快喎，白面佢就飛嚟飛去，係咁打關都避開晒。咪住，睇真啲，佢唔止係反應快，佢只係撞邪多啲啊！Come here! 點啊？堅打喎！哎呀，咩堅打？呢啲反應全部做到咁早都唔準時，等我咧。到虎面人出場啦，對手係沙虎面人識啱，殺人犯一嘢就打到個面頂啦喎！哇，殺人犯真係想包落豬，睇嚟林子英咁放出去喎，真係放開啊！單機正式唐司長啊！相信呢個亦都係好多小市民嘅願望嚟㗎。哇，冇嘢嘛，陸南。頂得住！喂，陸南咧，我陸南嚟㗎。你點頂得順啊？嚇，外父，你話佢哋做 show 嘅？原則上係啊，大家都鬧晒，好似你真咁喎。咁點算啊？我諗住你日都輸到好睇啲就算㗎啦。我見你頂唔順啊，不如投降吧啦。成個西洋菜街咁多人咁嘅形勢，你話投降？阿奇，我講過，就算輸都要輸得好好睇睇。你應承咗阿奇，點都要完成你嘅夢想嘅，點都要撐到第3個回合。老爺！夢想中的彼岸，為何還未到？明明我已奮力無間，天天想到。
活得好，有沒有終點？誰能知道？在這塵世的無間道，明明我已困的無間，偏偏上路，我不死也為活得好。有沒有終點？誰能知道？在這塵世的無間道。話俾我聽，我講啲咩你先至會明白？我一定要打落去㗎。咁我俾你打，但係要應承我，你要完完整整咁樣翻嚟。我完完整整咁翻嚟，你就會嫁俾我。即刻嫁。不過我要我老公一條頭髮都唔許少。放心啦，我仲有隻招未出㗎，出得到先得㗎，一定要出㗎。我哋練咗咁耐，我都未試過打份工打咁長。呢個啦，一定要出到，一定要出到。贏都得㗎啦，唔使咁認真㗎。 Who cares？ 喂，你整死佢哋話對我哋冇好處㗎。English。小馬路，做乜打你人啊？你啊？喂，你仲得㗎？我想講話，你嗰日切衫變成6場，個輸足3場好辛苦啊！好嘢嚇，又叻翻次嚇。誒，阿嫂啊，阿嫂啦。收唔重我啊！11個。You want some? You want some? You want some? You want that? I'll bring it. I'll bring it on. I'll break you. Yeah, bring it. Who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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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ime out. You with me? 出絕招啊 ！Angry Bird， 憤怒的小鳥啊！呢支有3個重點，係拋得要高，射得要勁。都係頭骨要硬。
下有冇事。文姐，係咪？老豆話你唔梳啊，有啲黑社會。你講少㗎，即係你親生媽咪。媽咪，妹仔。今次冇格事。講開你見唔見得我？咁你咪嫁俾我？我想學？想。嚟我屋企教你。呢一度淨係食清熱解毒龜苓膏嘅啫喎。錯，係仲有壯腰補腎龜苓膠。錯，仲有明目救命。嗱，我上過高登 check 過，講到中國功夫啊，呢一度係最多隱世高手雲集嘅地方嚟。覺喎，講嚟啊，Come on baby，係咩嚟？隱世高手？錯，係龜頭。哦，隱世高手龜頭。有鬥佢。IQ 題：中國、美國、英國嘅士兵都俾恐怖分子捉咗，3個國家都要求放人，最後恐怖分子放剩一個國家嘅士兵，估一個香港嘅女歌手。靚唔靚㗎？見仁見智啦。身材好唔好㗎 ？OK 啦。係咪4大唱片公司㗎？哦，劉美君，我做肯德㗎。暗烈啊嘛，我以前都抄俾啲鬼佬。咁你個頭啊 ，Hamlet。To be or not to be, that is a question. 邊個請你嚟㗎 ？TVB 錯，係 TVB 收費電視。容許我向你介紹今期推介經典台嘅《我們的張可頤》。張可頤，我最憎睇佢。唔係啊，人又靚，演技又好，簡直係無線嘅木家寶。Freeze！ 警察，全部人咪喐！我哋收到線報，有恐怖分子喺度裝咗炸彈。線報話喺沙發底，千祈唔好喐，喐親就爆炸。你係警察？嗯。阿伯，你幾多歲？40歲。我哋做前線工作，壓力都好大㗎。堆填區，我哋起緊幾棟豪宅，都係7000零蚊尺嘅啫。臭，梗係唔臭啦，臭點埋7000幾蚊尺啊！你啲白痴啊！